呢度係蒸陽坊旅遊景區，喺一個江邊嘅一個旅遊景區嚟嘅。呢個係文昌塔。整個遠景先嗱。文昌塔就咁噶啦，咁啊睇下呢度嘅祈福係祈啲咩先？安康啦，仲有一個係啦，萬事如意，求崩淮山咩啊？好吧，平安啦，財運啦。薑絲金桔、甜話梅、芒果蓉，羅漢果、牛蒡茶，係咪就咁直接沖嘅咧？落完場雨之後熱到咩咁樣？